Hello，我哋好。今日就咧同你哋分享嘅呢個故事叫做石獅子嘅善良喎。唔知道大家咧有冇行過匯豐銀行咧？前面咧都有啲石獅子，係咪啊？有冇諗過咧？呢隻石獅子原來識得去諗嘢㗎。仲有咧，有冇諗過石獅子咧其實可以喐嘅喎？點樣咁神奇可以做得到咧？今日下晝咧同你分享呢個故事。因為之前咧喺圖書館前面咧有一個咧石獅子喎。呢個石獅子咧睇落嚟咧都幾得人驚喎，所以咧冇人咧夠膽咧行過去嘅喎。只有咧好少嘅人咧，當佢好攰嗰陣時候咧，先至會咧坐喺石獅子嘅旁邊咧唞一唞喎。喺呢個時候咧，有個女仔咧經過啦，好攰啊，佢咧就伏喺石獅子嗰度，一路伏一路喺度喊喎。石獅子咧見到佢咁慘，好想咧安慰佢啦，不過好可惜，因為咧佢係石獅子啊嘛，佢講唔到嘢喎。同埋咧，佢嘅手腳都喐唔到喎，唔能夠咧安慰呢個小朋友。佢咧就問佢對面咧嗰個石像啦，就問佢點解咧嗰個女仔咧會喊啊？呢個石像咧就同佢講啦，其實咧佢好慘㗎，冇爸爸媽媽啦，又要咧湊個細佬喎，冇嘢食啦，所以咧就好傷心咯。冇幾耐咧，有一個人咧就坐喺石獅子嘅側邊喎，喺度睇圖書喎，好開心喎。石獅子咧都好想咧同佢一齊去睇圖書啊，不過好可惜啦，佢咧擰唔到個頭啊，只可以咧偷偷咧去聽下呢個年青人啦即係一路咧有時候咧佢都會講下故事咧，咁佢就好開心咧可以聽故事啦。呢個年青人係邊個咧？原來咧就係前面嗰個圖書館嘅管理員喎咁有一日突然間咧石獅子咧就諗啦，如果我咧真係能夠喐咧幾好啊！可以喺呢個城市裏邊咧走嚟走去啦，好快快樂樂咧咁樣咧欣賞下周圍嘅景色，真係好好啊！但係好可惜啊，我都做唔到。就喺呢個時候咧，石像就同佢講啦，其實你以前咧真係有個石像咧係可以咧周圍走嘅喎，只要你有足夠嘅良心有足夠嘅熱心咧，你就可以咧喐到嘅咯喎。呢個咧石獅子係咪真係可以？我真係希望咧有一日咧可以成真，我真係能夠咧去喐喎。就喺呢個時候，石獅子一日一日咁樣去期待，能夠咧有神跡出現，佢真係能夠喐到喎。有一天晚上，天咧落起大雪上嚟喎，而佢之前咧嗰個女仔咧仲咧暈咗喺佢嗰個嘅前邊喎。就喺呢個時候，石獅子咧好激動啊！天氣咁凍，如果咧再唔救佢咧，佢會死嘅喎。唔單止呢個女仔喎，仲有咧佢帶埋佢細佬咧喺前邊啊。呢個佢細佬原來係個 BB 嚟嘅喎。咁凍嘅天氣，佢就舉起佢隻無力嘅手啦，仲喺度喊喎。喺個時候咧，獅子見到咁嘅情況咧，好唔忍心啊！佢真係咧求上帝咧俾佢可以咧去喐喎，喺度喊喎。就喺呢個時候，佢發覺咧身體咧越嚟越熱喎。而且佢感覺到咧，佢個心咧喺度一路咧去跳動喎。竟然佢發覺佢嘅手腳咧可以開始咧喐動喎。於是咧，佢咧伸下佢嘅懶腰喐一喐佢嘅手腳，掃一掃佢嘅毛，真係可以咧好似石像咁樣。原來佢係可以喐到喎。於是佢就第一時間咧就即刻咧就擔起嗰個嘅籃啦，擔起咧嗰個女仔嘅細佬啦。好快脆咧就衝過去咧前面嗰個圖書館裏邊，因為圖書館咧有暖爐啦，亦都咧唔需要咧即係有呢一個風雪嚟到去吹襲。然後咧佢又諗起，除咗佢細佬之外，仲有嗰個小女孩喎。於是咧就即刻咧就走出去啦，再咧捉起嗰個咧女仔。不過當佢再抬嘅時候，佢發覺自己嘅身體咧慢慢又開始僵硬翻咯喎，好似咧冇喐動得咁自然啊，同埋咧佢發覺咧好重啊個女仔，一路行咧一路咧好辛苦啊，好攰啊。到當佢咧再一次咧走翻出嚟嘅時候，佢真係咧唔能夠咧再去四圍去行啦，唔可以好似咧佢以前咁樣咧，可以喺城市裏邊咧欣賞唔同嘅角落。佢翻返去個石像嗰度咧去休息喎。第二日佢發覺佢又變翻咧呢一座石獅子啦，又係咧唔喐得咯喎。不過自從嗰次之後，佢發覺有啲嘢唔同咗喎。
因為咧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咧，啲人咧再唔夠膽接近佢喎。有好多嘅小朋友啦，甚至有啲大人咧都中意咧喺佢嘅身邊裏邊咧坐啦、摸佢啦，同埋咧好得意喎。雖然咧佢係一個石獅子啫喎，不過當人摸佢嘅時候，佢發覺點解呢個石獅子咧有一股暖氣咧由佢身體裏邊咧射出嚟嘅？大家知唔知點解咧？同埋咧，當日子過咗嘅時候咧，有個年青嘅小男孩咧，去到嗰度咧，多謝石獅子喎，多謝佢咧當日咧嚟到去救咗佢嘅生命啊！好啦，各位同學，你信唔信咧？呢個石獅子咧真係可以咁樣樣喐咧？原來當我哋有愛心，當我哋咧好想咧去幫人嘅時候，我哋嘅力量係可以好大咧。一個唔能夠喐動嘅石獅子都能夠咧去喐動喎。你信唔信咧？有呢個故事咧？希望咧你喜歡呢一個石獅子嘅故事嚇。